我想講3點，教大家點樣去揀護膚品。出面嘅品牌好多，第一樣嘢你睇，究竟佢個護膚品有冇做測試？好多都話啊，我個產品溝咗啲乜嘢落去，有啲咩成分呢樣呢樣，係佢嗰個成分表裏面係有呢個成分，但係大家有冇跟究？究竟佢有冇做過一啲 STC 啦、SGS 嘅 testing 咧？因為唔係求求其其自己喺屋企調配，自己加咗嘢落去，你就可以拎出街賣㗎。我都要為我自己嘅嘢負責任，唔係話亂咁我自己屋企溝埋，跟住入個樽度，然後話俾你聽，哇，加咗咩成分好正，我搽咗落去咧就話天仙咁靚，呢啲嘢我做唔到。所以第一樣嘢，你見到嗰件產品，不論係私人出嘅又好，邊個出嘅都好，但係究竟佢有冇做 testing 咧？呢個係做一個產品嘅基本嘅尊重同埋承諾，亦都係一個成本啦。當然，如果你想慳成本嘅就唔會做啦。第二，你睇下個樽，好多咧都係喺出面買個樽，然後貼個 label 上去，到嘅產品全部都唔會貼 label 㗎。我哋全部嘢都係做私印樽。點解做私印樽？因為我哋咧係批量生產，因為我哋本身有自己嘅客底。但係有好多嘅就可能冇做 testing 啦，然後自己入樽啦，自己注一啲嘢入去，然後貼個 label 就話加個盒，咁就話係邊度出品啦。呢個係好危險嘅事嚟㗎。如果你喺外面買啲樽翻嚟，冇經過去消毒成個樽啦，係一個無菌狀態去注入呢啲嘅護膚品喺個樽裡面，但係有冇一個保障喺度咧？係啦，個樽究竟入產品之前有冇消毒咧？冇消毒嘅樽擺落去嘅嘢，佢有機會會氧化，佢有機會會接觸空氣之後，若干嘅時間會變壞。呢兩個咧係好重點嘅重點。你手上嘅產品，你睇呢兩點咧，其實你就會知道佢究竟有幾多斤兩㗎啦。咁第三當然係成效啦。所以我哋講緊係誠信、誠實、成效呢幾樣嘢咧係好緊要。